成個月啦，連碗糖水都唔捨得買。喂，後生仔，等陣先。權叔，有事。飲咗先啦，冷親就唔好啦。權叔對唔住，今日送貨遲咗。今日煲多咗，買剩嘅，唔使錢，飲咗佢暖下。權叔，快飲啦，凍咗就唔好味噶。多謝，多謝，多謝阿叔。阿強，食飯啦。唔使啦，權叔，我呢度有麵包得啦。老爹，你又唔肯好好食飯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